你有冇聽過原來男仔嘅私處護理咧，而家都有 paper mask 可以敷㗎？都聽過，你話俾我知㗎嘛。係啦，咁你點樣睇咧？你覺得男仔去敷呢個私處 mask 咧？其實都合理喎，我覺得。即係譬如塊面自己都會敷 mask 啦，咁係啊為咗咩咧？有陣時可能剃鬚會剃到可能損咗有啲敏感啊，咁會令啲皮膚好翻，會粒啊、點點啊咁樣啦。咁另外都會係啲膚色均勻啲啦。咁但係你話播翻私處嗰度啦，咁當然就唔會周圍俾人睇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咁但係自己會有感覺㗎嘛。咁而且可能你都會有啲脫毛嘅療程啊嘛，我知道。係啦，咁好似做完呢啲脫毛嘅療程更加需要，就好似我哋剃鬚咁樣。剃完之後，咁你會刺激咗皮膚，咁一去到緩和翻個皮膚，令佢舒服翻。呢個緊要。點樣睇咧？男仔咧開始做一個私處護理呢件事咧，都有用嘅，應該話。但係當然頭先講塊面就俾大家睇啦。咁但係調翻轉你呢個重要部位就俾最重要嘅人去睇。咁其實